多謝大家喺呢一個黃昏嘅時間，或者而家都已經係晚上嘅時間，今日挑選咗呢一場，亦都係呢一個 Nancy 亂噏 show 嘅最後一場。大家可以坐下先啊，咁辛苦。好多謝大家挑選咗今日嚟睇呢一場，多謝大家。無論你有冇，今日係咪你第一次睇啊？定係可能你都睇咗好幾次啦？我希望都俾到一個唔同嘅感覺俾大家。我係講翻少少背景先。背景係咁個背景就係我其實我係2022年嘅時候去咗報名一個 casting 而入咗去我們的青春日誌嘅呢一個長壽音樂劇裏邊咧，飾演 Nancy 呢一個角色，所以 Nancy 呢一個角色其實陪伴咗我3年多嘅時間，咁我就一路都淨係做 Nancy 嘅啫，就係喺度陪伴咗我3年多嘅時間，咁所以佢喺我嘅血液裏邊咧，佢有好多嘅情感元素都喺我身上邊，我好似其實同佢一同即係行緊嗰個成長之路咁樣嘅，所以對我嚟講個感受好深。呢個叫做 Nancy 亂噏 show 啦，咁其實咧喺上一年嘅時候，其實我哋有做過一次喺一個細型啲一個少少嘅地方咧，就叫做 Nancy 陸軍 show 嘅，所以咧我係 repeater 嚟嘅，咁我之前有做過一次，咁我記得嗰一個做嗰一個 show 嘅時候咧，我挫敗感係好大嘅。當時係1年到前嘅自己。咁當時嘅我即係當然而家都仲係好幼嫩啦。咁但係當時嘅我拎住一份30幾頁嘅劇本，幾萬字嘅劇本啫。我本身係做舞蹈員嘅，揀得做舞蹈員就係唔中意睇字啦，或者寫字或者背嘢啦，先揀做舞蹈員啦。咁咧對住嗰一沓嘢嘅時候，崩潰咗好多次嘅，同埋即係我覺得就算做完之後，我都對自己唔係好滿意，因為我覺得我都未係好真係好present 到成件事出嚟。所以當時做完之後，我就覺得呢個係 close file，我以後都唔會再掂呢樣嘢㗎啦咁樣。咁然之後咧，我就覺得係咯，咁我翻去做下，咁大家一齊做嗰啲青春嘅校園劇啱可以扮下後生咁都幾好啊咁樣。咁然之後咧，去到即係呢一次再有嘅時候咧，首先我係冇諗過導演會再揾我啦。當時咧，我係覺得我好似其實冇猶豫好多。我唯一一句咧，我記得我就當時佢問我嘅時候，我就話：如果你俾信心我咧，我就做。然後但係我都只係做一次嘅啫，因為咧已經夠啦，做一次嗰個心理壓力好大。咁然之後咧，咁佢就話：得，我俾信心你，你做到嘅。咁我就 OK， 好，咁我就努力啦，就去做啦咁樣。咁會錯就係喺早幾日前啦，即係喺星期一嘅時候，我就做咗我嘅第一場同埋最尾嗰場咧 combine 就係做一場嘅啫。咁然後我自己都覺得夠㗎啦，我淨係好想俾自己。即係喺邊度跌低又邊度起翻身啊嘛，淨係想喺嗰個位起翻身嘅啫，咁夠㗎啦咁樣。咁然後咧當晚咧如果上一晚有嚟今晚仲有嚟嘅朋友仔咧，我好多謝你哋嗰晚嘅熱情啦，嗰晚嘅所有嘅感覺啦，所有嘅肯定啦，然之後令到今晚呢一場再就發生咗啦，所以我非常之感恩，非常之感謝大家。其實好大壓力㗎，即係因為你做過啦，咁應該要更加好啦。你做嘅時候已經有好多人睇過啦，咁嗰啲人嚟嘅時候，亦都會對你嘅要求亦都更加高啦。所以喺再做嘅時候，本身諗住會輕鬆啲，其實個壓力係更加大嘅。咁但係我覺得人係必須要有壓力嘅。咁喺壓力嘅地方，完成一件事嘅時候，你嘅成長就會越大，咁所以好感恩可以能夠有呢一個機會，所以亦都好多謝大家今日嘅支持，多謝。好啊你，多謝你。咁好快再翻噏少少啫，我想多謝唔同嘅人啦。首先當然係台前幕後嘅團隊啦，正如我之前都有講過，就係話佢哋係非常之
之 take care 演員啦，所以我基本上咧，我只要係做好自己嘅嘢就得㗎啦。佢哋會照顧晒我所有嘅起居飲食啊、安全啊一切嘅嘢，所以非常之多謝佢哋。冇佢哋根本就唔可能有一個 Nancy 嘅人係叫做喺呢一個空間嘅，所以非常之多謝佢哋。其次就係多謝我嘅屋企人嘅嚟臨啦，好多謝佢哋嘅支持啦。喺屋企咧，我係一個好斯文啦，唔多講嘢啦，淨係係使唔使幫手啊咁樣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對佢哋嚟講咧，嗰個反差感應該好大嘅。但係我屋企唔係咁樣嘅咁樣啦。咁啊多謝佢哋，亦都好多謝，不論你係喺青春日誌又好啦，喺小男人週記又好啦，或者喺其他爆炸戲棚裏邊嘅劇目裏邊有認識我嘅，我好多謝所有嘅觀眾啦，因為我們的青春日誌係我嘅起步點，我係以前係冇做過音樂劇啦或者舞台劇嘅嘢嘅，呢樣嘢對我嚟講好新。但係因為陣間會介紹呢一個人物啦，因為呢一個人咧令我對呢一個範疇充滿住好奇。除咗男仔好奇之外，都仲對音樂劇、對劇場充滿住好奇，咁所以我就好想去再了解多啲，好想再鑽研多啲，所以不論無論你係喺邊一個地方嘅劇目裏邊認識我嘅都好啦，我都好多謝你哋今日嘅來臨，好多謝你哋一路以嚟嘅支持，多謝。好，咁咧，咁就係時候咧要介紹呢一位人物啦。咁呢個人物咧，我上一次有少介紹一下佢咧，就係話咧，我嗰陣時第一次 casting 嘅時候，因為係疫情期間，會戴住個口罩啦，戴住頂帽啦，咁樣望住我就喺度有少少咁樣。睇下你做到啲咩咁樣嘅，咁然後咧當時未認識佢啦，但係我已經感受到佢對音樂劇嘅嗰種了解啦、嗰種專業啦、嗰種熱誠啦。咁然後當然就係一路喺呢一個劇團裏邊一路去做嘢，不論去接觸唔同嘢嘅時候，佢又好好嘅。你問佢咩咧，佢又會答你嘅。而你答完之後就咁樣嘅，咁所以我非常之多謝佢，亦都好感恩可以遇到一個咁好嘅導演喺呢度呢4年裏邊，我覺得由一個舞蹈員嚟到而家，我覺得可以掹車邊叫自己做一個舞台劇嘅演員，都係好多得佢，就係陳欣碩先生。好，多謝。好嚴啊！實我呢邊下次唔整 T 台，好下次俾隻遙遠。俾隻高踭鞋你試下。我會撲親。好多謝各位觀眾今日嚟到睇 Nancy亂 Up Show 嘅最後一場嘅演出啦！眨下眼，今次呢個 run 我哋做咗11日嘅啫，其實但係都做咗24場嘅演出啦，喺過去呢個幾星期裏面，好開心嘅。今日 Winnie 係我哋嘅 closing 嘅演出，因為幾日之前嘅，只係幾日之前佢就做咗一場演出。我睇完嗰場之後，但我一定要加多一場嘅 Winnie， 即係就算冇人買飛，我都要加多一場嘅 Winnie， 咁係唔會發生嘅。大家見到今日嘅 house， 只係用咗2日時間去燒咗呢一集，非常之厲害。咁好多謝各位觀眾啦。咁嗰日我睇完，我係覺得好感動。即係頭先 Winnie 都分享咗少少生平啦，即係由佢啲諗，就係嗱開始去到而家。望住 Winnie 嘅進步，佢係好用心、好用心去做每一個戲。其實佢而家孭住咗幾個戲喺身上，上個禮拜先做《青春日誌》，跟住做緊《小男人週記》，跟住呢個戲係一個需要好大體力消耗，然之後背嘢，好多嘢要記，好多 detail 要記嘅一個戲。但係每次佢都會同我一齊去鑽研好多，究竟嗰件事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啊？然之後你俾完佢嗰啲 notes 啊，要佢點樣樣，第2日佢係做到晒俾你嘅，即係嗰個係一個用心一個努力嚟嘅，唔係淨係聰明。咁我覺得係好開心。而我今次再去揾 Winnie 做咧，因為今次我哋除咗4個歌手去做 Nancy亂 Up Show 之後，我仲想有2個我哋自己嘅演員去到做啦，即係都俾大家睇下我哋嘅演員啦。跟住亦都 Winnie 同我講咗一句説話，就係話我希望今次我嚟做呢一個 show， 我可以證明俾所有觀眾睇爆炸戲棚嘅演員有乜嘢嘅能力，而今日佢做到啦，俾啲掌聲。係唔容易呢個戲，香港素來獨腳戲已經少之又少，獨腳音樂劇我諗即係香港史上即係10隻8隻手指都數得晒，即係冇乜人做呢個 form 嘅嘢，因為難度太高。再加上呢個獨腳戲係一個走嚟走去啦、換衫啦、好多 quick change 啦，即係你要嗰個半鐘夠精彩就塞滿嗰個半鐘，塞滿嗰個半鐘就其實演員都有好多 business 需要去到做喺成個戲裏面，咁所以難度非常之高。而今次
Winnie 以外，我哋仲有5位演員，我覺得各有特色嘅，係好有趣嘅。喺過去呢24場 show 裏面睇到好唔同版本嘅 Nancy， 有一啲做咗300幾場 Nancy 嘅啦，一啲係完全未做過 Nancy 嘅啦。咁而今次又俾我哋揾到一個幾新嘅方法去到做呢啲外傳劇場。哇！點解叫外傳劇場咧？我想 just in case 有人未睇過，我想睇下在座大家係咪睇過《青春日誌》啦？睇過拍一拍手，有睇過《青春日誌》嘅？我哋都有少量未睇過嘅。咁啊，社會邊緣嘅，講笑啫，大家嚟睇下啦，都仲有700幾場嘅，咁啊可以嚟支持下嘅。咁呢個係香港第一個長壽音樂劇啦，亦都係爆炸戲棚嘅一個長壽音樂劇啦。咁亦都係我哋成件事嘅一個起步點啦。好似頭先 Winnie 所講，然之後做咗2年之後，我就覺得咦，香港好似需要有多少少沉浸式劇場啊！即係我成日覺得沉浸式劇場好有趣，因為我自己去完上海睇完，人哋有40幾個咁樣嘅，每一個空間裏面都係擺滿咗唔同嘅嘢、唔同嘅空間感、唔同嘅空間運用嘅沉浸式小劇場，全部係 long run 嘅嗰40幾個 show。即係而家香港有3個 long run show，但係上海已經有40幾個，韓國又有20幾個。咁啊，點解我哋香港冇咧？咁所以開始我哋年零前咧就開始去構思，係咪可以將《青春日誌》呢一個劇目去衍生一啲外傳嘅劇目出嚟？然後咧，第一個就叫 Coast Coffee 的最後1小時，喺我哋劇場出邊嗰間 cafe 一個劇裏面嘅情景嘅一個實體店裏面去到做嘅一個沉浸式餐飲劇場嚟嘅，每場坐60個觀眾咁樣嘅啫，咁但係就食住飯睇嘅。咁嗰個 show 係第一個外傳，因為劇裏邊本身高立人係最少嘅篇幅去寫呢個角色嘅，咁所以我哋就寫咗佢做第一個外傳。咁呢個 show 咧嚟緊係會 rerun 嘅，你哋場刊裏邊係有介紹嘅。嚟緊係會由黃浩然啦、強尼啦同埋沈振軒啦輪流喺我哋個 cafe 嗰度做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外傳第1部曲嘅回歸啦。然後上年就寫咗 Nancy盧君 show， 上年仲要做盧君 show 喺我哋柴灣呢個 Black Box 裏面做。咁大家以為今次個製作好靚咁，係今次嘅製作係好靚，但係呢個吊框上年喺我哋個工業大廈嘅單位裏面係仍然係有嘅。嗰陣時我仲記得係我哋今次嘅 SM 彩幫我研發咗點樣去人手去做一個咁巨型嘅燈框，可以其實吊落1.5米嘅啫。但係都真係希望可以喺一個工廈裏面俾到一個大家冇諗過喺一個工廈單位裏面可以睇到一個咁樣嘅 show。旋轉台上面都係有嘅。咁啊，今年大咗30 cm 度啦，即係大少少咁樣。咁所以上年我哋就開始去探索咗，究竟唔同空間係咪每一個空間都可以變成一個表演場地咧？係咪可以觀眾入嚟有個身份嘅？觀眾可以係投入喺呢場 show 裏面嘅，而唔係淨係坐喺觀眾席，然之後喺個鏡框舞台嗰度睇咧。然後我哋寫咗第3個外傳 ，which 嚟嘅都係會重演嘅，叫《仁德風暴》。咁啊講3個老師爭上位嘅。咁呢3個外傳其實對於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即係一來係實驗性啲嘅劇啦，我哋可以大膽少少去試，因為佢唔係 long run 啦，我哋唔需要去計算究竟佢嗰個覆蓋嘅觀眾層面有幾闊啦，我哋可以大膽啲去寫一啲自己想寫嘅嘢，可以去創作一啲特別啲嘅一啲舞台 setting 啊咁樣。咁而第2個好重要嘅 point 就係我哋爆炸戲棚而家有60幾個旗下合約演員，而呢60幾位演員其實有好多都真係非常之有才華。咁啊，譬如阿 Winnie 佢喺青春日誌做咗300幾場 Nancy 啦，咁大家都公認佢做得好好㗎啦。咁但係做得好好係時候又挑戰下一啲難度高啲嘅咯喎，咁所以就做咗呢個 Nancy 嘅獨腳戲。咁有一啲嘅演員可能佢喺青春日誌係做 ensemble 嘅群戲演員嘅角色，佢哋仁德風暴就係佢哋第一次去做主角嘅角色啦咁。咁呢個係我哋希望可以做到俾爆炸戲棚嘅演員，或者即將來要入嚟爆炸戲棚嘅演員嘅一個階梯，就係可以慢慢去試更加多嘅挑戰，可以試更加多唔同嘅嘢，希望可以締造咗一個平台去俾大家去到實踐每一個對表演藝術有追求嘅表演者嘅一個夢想。因為始終喺香港做呢樣嘢本身係好難揾食啦，亦都做 freelance 亦都好浮動啦。今個月有 show 唔代表下個月有 show 啦。咁喺我哋嘅好多 long run 嘅演員都起碼叫做 keep 住每個月都有啲演出嘅咁樣。咁所以亦都借呢個機會都推介一下，其實我哋除咗我們嘅青春日誌做咗700幾場之外咧，我哋仲有第2個 long run show 叫做《小男人周記》音樂劇。有冇觀眾睇過《小男人周記》音樂劇嘅？已經拍一拍手啦，睇過。我哋都真係少好多，真係少男人周記。咁唔緊要嘅，因為啱啱開嘅啫，咁所以正常嘅。咁啊，然之後仲有一個叫做《童話帝國》嘅，今日有啲小演員係嚟咗睇嘅。家長指引嘅喎，頭先個 show，你睇唔睇得明啊？
大鑊你哋睇得明啊！咁啊，童話帝國咧係一個由小演員去到主演嘅長壽音樂劇，喺藝術中心好好，俾咗一個地方我哋簽咗2年嘅合約，去到駐場喺藝術中心演出，喺灣仔嗰個藝術中心。咁所以而家我哋同步有3個 Longman Show 喺香港上演緊。呢一個戲喺度短期演緊嘅時候，其實嗰3個戲而家同步都喺嗰邊開演緊。咁啊，我哋希望可以借住唔同嘅小劇場啦，亦都一啲叫做有製作嘅小劇場啦，即係希望可以帶到俾觀眾一個唔同嘅感受，同埋都令到多啲人入劇場去睇舞台劇、去睇音樂劇。因為我哋當初去做 Longman，其實最大嘅目的就係希望將睇音樂劇呢樣嘢變成大家一個日常娛樂，真係你食飽飯我切起條筋，我今晚好想行入劇場睇個 musical 就可以睇到。咁啊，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希望繼續可以延續落去嘅事情。咁今日最後一場咧，我哋有好多好重要嘅人必須要去多謝，因為今次去到做到茶館劇場版本嘅 Nancy 聯合 show 其實有啲都唔容易，台前幕後每一位都真係花咗好多力量先至可以令到呢一件事可以成真得到。咁啊，首先咧多謝下我哋嘅幕後團隊先啦。第一位我哋嘅 PM 大寶，唔知今日喺度？喺邊度啊？唔喺度。哦，佢已經唔喺度啦。咁whatever， 跟住仲有我哋嘅 SM 阿彩，亦都係我嘅駐團嘅製作經理，染咗嗰個粉紅色頭，就係為咗呢個 show 而染嘅。咁啊，多謝佢因為佢真係好好，喺由我青春日誌2019年第一個首演喺理工賽馬會綜藝館嘅時候，佢已經係我嘅 SM。